譬如中國人話唔好飲雞湯啊咁樣，未必一定嘅，你可以飲少少，唔好話即係總之唔好話難消化。飲雞湯又好怪喎，聽講有啲人話，如果你有感冒有係咪感冒啊？有啲人講話就唔好飲雞，唔好食雞喎。OK 啊，但係西人嗰方面就應該飲雞湯噶嘛嚇。個原因點解咧？就要講到中醫嗰邊啦。嗯。你講到流感咧，喺中醫嗰方面咧就叫傷寒啦，或者普通流行性感冒咧，亦都分佢涼熱嗰個問題嘅。有溫病性，亦都有傷寒性。咁你要睇下究竟個病徵個症狀出嚟咧，以中醫把脈同埋睇到望聞問切之後，究竟你呢種寒性嘅病啊，定係熱性嘅病？如果你熱性嘅病喉嚨痛得好犀利啊，話發大燒啊乜乜，當然繼續飲雞湯咧係唔好。哦，OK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個人係寒冷得好犀利，冇喉嚨痛，而且係咁流清鼻涕，個人好弱的話咧，食少少雞湯冇痛冇妨。OK。所以係一定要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先至要可以醫治嘅。